嘛。你老實講有冇乜過？有實講你自己有冇俾佢啜過？有冇啜過蟲？你有冇生蟲你嗰度？可能啦，係咪先？呢點樣可能嘅啫？你覺得咁正常啊？點解？咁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佢有條蟲游咗入去嘅，佢幫你啜翻條蟲出嚟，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你有冇生過蟲？我問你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佢呢個老公係咪好懦弱嘅人嚟嘅？但係咧係咪咁樣咧？我哋有冇睇到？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問下你，佢呢個人個老公係咪好懦弱嘅？佢淨係咁講啦，佢有冇咁做啊？妻管嚴嚟㗎，咩都聽晒佢㗎。咁咪係咯，咁啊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一般咁樣細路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哋做大人嘅時候，好懦弱嘅，聽晒個説話㗎，咁佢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咁樣氹細路仔嘅時候咪咁氹咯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同嗰個咩姑仔定係咩我都唔知嘅邊個。我對面點好惡啊！呢個閪仔啊粉腸王，你話睇你個樣面容好溫柔，點知你咁鳩惡嘅？我惡乜嘢啫？嗰個阿嫂啊，你唔使理佢㗎。佢而家點解要掹你上嚟咧？佢就係想阻止你去報369，你明唔明白？佢報咗啦，一報咗咪立案嘅呢件事。我想問下。係啊，佢而家未拉啊嘛，佢以為可以冇事啊嘛，切數，其實冇得切㗎，冇得切㗎，唔使諗啦。冇得切㗎，絕對立案㗎。你到底識唔識㗎？呢個小帥？放心啦，佢好快揾佢傾偈㗎啦，揾佢嗰個老嘢傾偈㗎啦。應該要立案唔係㗎，有律師如果要揾嘅話，好似你問我哋之前有個人連過上去嘅。唔使律師，絕對立案。阿嫂你就去加埋呢一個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對於小朋友呢啲咁樣嘅係零容忍嘅。係啊。我同你講真係嘅，小朋友天使嚟㗎，真係你真係㗎。嗱，邊個聽到小朋友咁樣，個心入邊都好難受㗎，同你冇關係，你個心入邊都難受。佢都係人哋阿媽，你知唔知我同佢講，佢同我點講啊？佢叫我唔好衝動啊！你話邊個唔衝動啊？有咩衝動啫？我哋要將啲事搞清楚，係咪先？真好明咁對清楚。你可以搞清楚，你再講翻清楚呢個字。過去。你上嚟話搞清楚，我哋同你分析咁多，你根本就唔想搞清楚。你就掛咗我電話咯。而家你復咗成幾日都係復呢啲內容。我同你做咩好講啊？我唔給你你哋再咁講嘅話，我真係可以告你哋誹謗㗎。點告？你快啲告啊！你快啲告啊！話俾你聽啊！你唔告一路係倒嚟嘅。我同我老爺有路係咪先？我可以告你哋誹謗㗎，你哋。咁你到底同你老爺有冇路啊？你講啦。你唔告係倒嚟嘅。梗係唔可能啦，係咪先？絕對有路，絕對有路，我講嘅。你俾你講晒，咁你到底有冇用啊？有冇路啊？嗱，呢個哥哥仔話你絕對有路，佢講嘅，咁你到底有冇路啊？你講嘅，我可以告你誹謗啊！絕對有路。你講。咁你到底有冇啊？佢又話絕對。有冇狗上牙坑啊？你兩個。話俾你聽，公屏上啲人認為佢有路嘅打個1，認為佢冇路嘅打個2。嗱，你睇公屏啦，你睇下啦。你講講。想講咩啫？依家你哋一路都係咁樣屈，你哋都係姓屈嘅。唔係屈啊，1萬人屈你。其實啲嘢我都唔想同你哋講咁多。你唔好話姓屈啦，你我話俾你聽，你諗住咧，你諗住保你老爺就係保你，因為你就係呢個幕後主使。而家我哋係你車你侄女過去俾你老爺玩嘅，大事化小係咪先？係你車你侄女過去俾你老爺玩嘅。嗱，呢個7歲媽咪，呢個7歲小朋友嘅媽咪，你要記住一個重點，係佢車你個女過去俾佢老爺玩嘅。所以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係佢喺幕後做咗呢一切，佢係有罪嘅。佢比你老爺仲大罪。佢一齊，佢哋兩公派，而你哋呢啲無水夫妻就一齊有坐。阿嫂，33萬我唔使你還啊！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定有路啦！咁樣講啊，而家暗向揮出埋嚟啦！哇，真係啊！33萬唔使我還喎。係咯，咁你到幾時還得到俾我啊？你有個人問你啊，有個人問你。你個女啊，阿姐姐，你個女咧係咪你個老爺嘅？呢個唔係我講噶，呢個咧我哋直播緊有個叫香雅妹嘅，佢問你個女係咪你攞氣嘅？你到底媽你一齊嘅時候，係咪你老爺㗎？個仔都可能。你個女係咪你老爺㗎？我可唔可以舉手問？你聽我講，你到底有冇食藥？阿小英問呢個落咪啦，嗰個就係個肚就係個老爺搞大㗎啦。你到底有冇拉佢食藥？我問你，你到底有冇拉佢食藥？食飯都少食啊！食藥嗰個就係啦，嗰個你冇食藥嘅。老爺㗎啦。
唔係，我想問一句得唔得？我問完我落去啦。因為我想問你，因為點解你唔去還呢個老嘢清白，寧願攞30萬出嚟揞口費，你都唔去還呢個老嘢清白？我就問你呢句。尋日直播間有個叫佢老新寶食藥嘅嗰個家公，你要唔要連下上嚟？你回答我啦，一咪你回答我啦，點解你寧願出30萬揞口費，你都唔去還你個老唔嘢清白？係我話出30萬嘅口費，係佢都還唔到俾我。你冇理，點解你而家寧願過30萬出嚟，你都唔因為我肯到呢個哋老嘢？我就唔想將呢件事搞大，係咪先？而家你心有私啊你！大家好好過年。尋日個家公，尋日嗰個家公有冇入我直播間？我睇佢應該順德人女嚟嘅，佢應該經常入我直播間啲嘅人嚟㗎啦。有冇食藥嗰啲人有冇走上嚟？走上嚟評論呢個新抱，到底有冇路？而家已經唔係話你玩唔玩大啦，你已經係玩到太大啦，已經係收拾唔到啦。呢個姑仔絕對係同共犯嚟嘅呢個。佢啊，邊會有咁好死啊？你話佢啊嚇？佢絕對係共犯。33萬，我以為佢33萬好巴閉啊！嗰個係你親侄女嚟嘅陳桂芬，你依家啊嚇，唔好話呢33萬唔使我還啊！你就算俾300萬我啊，我都唔要啊！你竟然啊縱容嗰個龍棍啊，對你個侄女做啲咁嘅嘢，你點解咁樣做落對你有咩好處啊？我哋大家都唔好過，係咪先？面咗咗，又面到面都面咗咗，係咩意思啫？你個親侄女啊，係咪啊？唔通你好享受？唔通你好享受你嘅家公搞你個女？咁你想點玩啊？你想點玩？你講啊！你點解唔出聲啊？你冇嘢講啊！依家講咁多嘢有咩用啫？你都話唔係咁樣啦，咁佢一路都話冇報，咁已經報咗警啦。你想點？因為咧，依家要已經坐嘅咧，報咗啦，我同你講咧，係咪先？因為我話俾你聽，唔單止你老爺要入去坐，連你都要入去坐。你洗嘅同我有咩關係洗乾淨啫？ 25啦同我有。咩關係啫？你哋都係姓屈嘅，屈得就屈嘅。唔係屈啊，唔係屈啊，真係唔係屈啊！你呢個問題咧就係係你為咗氹你老爺開心，一針你一針俾我你同佢講一講，講，將個小朋友車佢過去俾你老爺玩嘅。一針一針俾我講一講。我嘥你仲係11蚊上嚟，主流嚟嘅我都問你兩。喂，我想問下呢個姑仔兩個問題嘅啫。第一個問題，頭先我記得頭先你話你帶個小朋友翻屋企噶嘛，係嘛？然後你話俾我聽，你個老爺倒瀉嘢，然後之後整個小朋友先幫佢沖涼嘛，係咪？唔係，係我帶我個侄女過嚟同我女玩，咁個小朋友咧飲嘢嘅時候倒瀉到得自己。講完，我問你第一個問題，你去咗邊啊？嗰一日嗰陣時候？喂，倒數寫咗，點解你個女倒寫咗？你個女冇濕身咧？唔係，聽埋我講先，一11陣俾我講埋先，俾我問埋先。你去咗邊啊？就算沖涼，點解會你老爺去幫佢沖？你去咗邊？我出咗去啊嘛，咁倒數第一咪出聲。你出咗兩個小朋去？友一齊玩，我問你，兩個小朋友點解濕一個唔濕一個？你答我。點解嘥一個唔嘥一個？咁佢自己倒濕自己嘅身，點解話一定要倒濕兩個咧？第二個，我想問下女女個媽咪，我想問下你借嗰30幾萬係幾時借㗎？咁啊，我舊2年嗰時啊，咪裝修嗰時啊，借咗下喺屋嗰時借咗。即係早1-2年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，又要貴又要翳咁樣借㗎，你以為啊，佢咁縮骨嘅人會咁 OK，唔知 OK 啊？唔係啊，呢個阿嫂冇錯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你個女有冇講過有飲汽水濕身呢件事？有冇呢件事？咁係有呢件事啊，打寫咗啊嘛，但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啱先都講咗啦？佢係點樣啊？嗰個老人仲係點樣去做㗎？檢咩查啊？唔係啊，我知道呢樣嘢，點解你係淨係濕咗你個女，佢個女冇濕咩？佢話冇啊，佢女可以乾手淨腳㗎。如果啊調轉啊，佢女咁樣係佢女啊，佢都唔會冷靜啊，成日叫我冷靜冷靜。我又多口問一句啦，佢個女幾多歲啊？請問2個咁上下大啦。 ？OK，得啦。我想問下呢位叫咩啊？姑仔啊，係咪啊？姑仔，我想問下你，點解你老爺幫佢換衫換褲？咁佢個表妹或者表弟啦嚇，應該咁樣叫啦，係咪先？表妹啦，佢個表妹或者表姐，點解唔幫手換？佢幫住佢睇住佢兩個，咁我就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我就出咗去做嘢姑仔嘛。
係咪姑仔啊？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係啊，點解？我想問下，點解個老爺幫佢換衫？你仲有你個女喺度噶嘛？我女你自己冇懷疑嘅咩？你自己冇諗嘅咩？換條褲啫點解要喎！支走你個女啊？咁冇理由當住你個女嗰度喺度玩佢㗎，點解要支走你個女啊？同埋我話俾你聽，呢位姑仔，梗係冇跟住入去啦，係咪啊？我同埋呢個姑仔，兩個小朋友喺度濕身嘅，即係有兩個小朋友喺度玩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一個濕身咗去沖涼乜嘢都好啦，咁你另外一個小朋友點樣安置啊？咁你老爺都帶咗你個侄女入去啦，咁你嘅女咧唔係一齊玩嘅咩？佢係自己喺廳嗰度玩啊嘛，佢一個人喺廳嗰度，本身兩個人喺廳嗰度玩嘅。玩下佢整濕咗，我老爺我話俾你聽啊，姑仔，你自己洗講嘢咧，前言不對後語啊！仲有第二樣嘢，我極有可能你特登攞借嗰30幾萬咧，你攞嚟做其他嘢嘅，一早已經謀定咗你阿嫂個女。咁我做幾廿萬嘅，唔係一次性俾佢㗎。一早係知嘅，你一早知你老爺咧有呢種興趣啊！話俾你聽，你到底知唔知？知咩啊？你話你唔知嘅係咪？我唔知乜嘢意思。你嗰個所謂加工啊，嗰啲品行啊，一早有呢鋪癮㗎。肯定冇啦。你唔會咁唔係人啩，陳桂芬？你揾自己個侄女咁樣嚟搞呢啲嘢？算啦，拉埋佢啦，呢個姑仔有份嘅。唔好太過分啊！你有冇人性啊？兩個細蚊仔，你自己諗啊！呢個姑仔，你自己諗住打完場講呢個故事出嚟，你自己都講唔通啦。我嚟講兩句好嘛？我嚟講兩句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咩，哥哥？我覺得呢位兄台講得好啱啊！呢個姑仔佢係絕對係有份嘅。我懷疑咧，佢同佢嗰個老爺絕對係夾埋嘅。你又知？點樣夾埋啊？點樣夾埋？你又知點夾埋啊？咁我侄女同我女老爺個朋友嗰個就係，係咪先？點樣夾埋？你係咪夠鐘食藥？佢肯定係喺度專登幫個老爺講説話，係咪？我問你啊，係咪夠鐘？佢真係嗰個食藥嗰個啊，小圓佢真係食藥嗰個啊！我聽到佢把聲係你夠鐘食。哦，琴日嗰個係喎，我聽得出啦。你夠鐘食係咪？喂，你食藥，你個仔冇發現呢件事啊？阿叔，咩啊？咩？我個仔啊！你唔使唔認啊！我聽咗你把聲。你夠鐘食藥未？食咩藥啊？我好正常，我食咩藥啊？你唔使變聲啦你唔使啦，你夠鐘食藥未？我都叫咗你食藥㗎啦，係咪啊？食咩藥咧？你叫我食咩藥啊？嚇！你講啊，你唔使啦。係咪順德話都係差唔多嘅？小圓有冇聽錯啊？我話係咪順德話都係差唔多嘅，所以聽錯啊？係咪嗰個叔嚟嘅？應該係啦。不如指翻上邊先啦。咩啊？邊個叔啊？你哋講緊咩嘢啊？嚇！你唔使講啲嘅啦，叔，我死我都認得你啊！咁都俾你哋認得出嚟嘅，真係嚇！咁啊，肯定係啦。著死啊！你練上嚟做乜嘢啊，叔啊？你死你個仔未發現啊？姐姐，你個仔未發上嚟現啊？㗎頭先。唔係啊，佢講第2、3句聲，我係認得佢把聲，佢死扮晒嘢，就算你做評論員。咁